今日咧就又影下我嗰棵木瓜，係啦，因為早幾日有一個木瓜好熟，咁我就摘咗就係咯，哇！原來喺樹上熟嘅真係好清甜嘅。我而家啲木瓜係要等到一個一個熟咗先摘，係啦。咁咧今日我見到有一個木瓜熟，咁我就要摘啦。嗰日喺呢度有一個木瓜熟咗，咁我就摘咗嗱呢度，係咯。就乜嘢嗱？今日咧呢度我發現呢度有一個熟木瓜喎，原嚟啲木瓜係一個個慢慢熟㗎。咁呢個摘完咧，你等一日喺聽日就食啦，非常非常之清甜，係咯。呢啲樹葉咧嗱有少少透明嘅，係唔靚啊！咁我而家已經好咗好多噶啦，之前直情係成個網咁啊！咁樣我就用嗰啲自製嘅殺蟲水，即係之前我講過好多次噶啦，係洗潔精兩滴洗潔精，跟住就加1茶匙嘅baking soda。1茶匙嘅醋，就開1公升嘅水，咁就噴咯，噴咗3日。佢原嚟咧嗱喺呢度都有啊，原嚟咧呢個係嘛，已經好咗好多噶啦，已經啊！佢原嚟咧喺呢啲咁嘅地方有好多白蒙蒙嘅枝啊，一粒粒白色嘅，好似水晶咁嘅樣嘅，佢就會令到啲葉係透明嘅。我啊唔識點解啦。咁但係我噴咗3日係好咗好多咯。咁我而家咧就準備摘咗呢個芒果出嚟先，係啦。因為唔摘呢個芒果，其他芒果係唔會熟嘅。嗱，幾靚，哇，係咪啊？我呢邊啲芒果係唔大個嘅，不過真係好甜喎。咁今日就唔食先，聽日就食，係啦。幾靚。好。